樣玩法，現在超市嘅設計嚟嘅，有五通碼頭嘅入船位，呢度有五通碼頭嘅登船位。而家係3:14，我哋架船3:30開。終於見到我哋架船啦，新金長龍，新金長龍，唔係新金龍。水口碼頭嚟到水塘碼頭上東岸，呢個就係金門啊！望到前面嗰就金門嗰條橋。今日天氣麻麻，我哋要慢慢玩嘅。架車嚟啦，就係呢架車啊！我哋坐呢架車。咗呢條唔知叫咩津津路啦。馬克入住海福商務飯店。